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牛扒撈麵。今日同大家煮一個中西合璧嘅撈麵喎。我睇下我哋嘅材料先。我哋嘅材料就係有菜心。今次嘅麵我就係揀咗麵泡，即係闊嘅麵條、乾葱頭啦、蒜片啦，同埋就係一塊肉眼嘅牛扒嘅。牛扒我哋就略略咁樣洗乾淨、印乾淨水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咁樣揾嗰個針嚟到咁樣鑿佢。咁我哋就將兩邊都同佢插一插佢，等佢就陣間鬆軟少少。跟住我哋就放就係半匙羹嘅鹽啦，略略咁鋪佢。跟住少少嘅黑胡椒，兩邊都係咁做，鹽、黑胡椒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擺埋一邊就輕輕咁醃佢，煲滾水，加少少嘅鹽，加少少嘅油，烚咗我哋嘅菜心先。加咗少少嘅油啲菜心烚完之後拎立立好靚㗎噃。烚軟咗嘅菜心就可以拎起㗎啦。剩翻嘅水，我哋跟住就可以愛嚟烚我哋嘅麵湯。我哋就係烚到佢就係軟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拎起佢啦。用一碗嘅油，加嘅乾葱頭。咁我哋爆香佢，爆到啲葱頭變咗金黃色，咁嗰啲油就好香㗎啦。咁我哋隔咗啲油佢。呢啲就係炸完嘅乾葱油嘅油啦。個鑊滾啦，放少少油，我哋煎牛扒咯噃。咁我哋放咗牛扒落去之後我哋就將啲蒜片就放喺旁邊，咁慢慢咁煎佢。煎好一邊之後咁我哋就煎另外一邊。咁我約莫就煎到佢就係5成熟。煎牛扒要講啲心機㗎，慢慢煎，千祈唔好心急噃。煎好啦，咁我哋就放埋一邊冷卻佢先。我哋嘅麵加2匙羹嘅乾葱油，再加1湯匙嘅煲仔飯嘅豉油。咁我哋就係撈勻佢。哇！啲麵而家已經好香啦。咁我哋就放落個碟度啦。跟住我哋放埋我哋嘅菜心。好啦，我哋鬆弛咗個牛扒而家我可以將佢切塊啦。咁我哋切到好似一隻麻雀咁樣細細塊。你睇下，哇，啱啱好5成熟。再加埋啲蔥啦，頭先煎牛扒嘅汁啦。哇，香噴噴，好好味啊！你哋都一定會鍾意食嘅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